係你？翻嚟啊！你點解釋？咩事？點解你今日3槍會打中個紅心？你點知？大家都想跟你學嘢啫。我睇咗你今日嗰個射擊成績啦，我以為你有2槍 miss 咗，但係點知喺個紅心點嗰度，我發現有3個彈窿。我撞彩你嘅，又唔見我撞。重案3，識唔識？有個伙計，我啱啱先見過，喺平安村俾人搶咗支槍，而家中槍昏迷。借名唔該 ，Sir， 點解呢度？樓上中槍嗰個伙計係我拍檔，我可唔可以上去？你唔係當更，唔上得去。咁我有咩可以幫到手啊？你個拍檔喺醫院搶救緊，你去睇佢。咩料啊？有住一聽到槍聲就報警，我哋嚟到現場就見到個伙計瞓咗喺度，完全冇知覺，身中多槍，支槍都唔見埋。佢上嚟係做噪音投訴。冇錯，我係頭先爆門，單位冇人，已經聯絡咗個戶主，全屋企人都翻晒工。喺呢個時間根本上就唔會有人喺屋企。唔該晒，師兄。好，你哋周圍睇下，有人嘅單位都同佢哋攞份口供。Yes sir。聽個師兄咁講，個兇徒只係一心想攞支槍走啊！呢個似唔似個客人？佢胸部同腹部各中1槍，最後頭部嗰槍先係致命傷，要做埋解剖先可以俾到 report 你。麻煩你盡快攞到粒彈頭出嚟，我要俾鑑證做嘢。好嘅，冇問題。仲夠我後生，得個26歲，唔應該咁快走啊！吳太，我係重案組沙展杜海斌。醫生話我老公送嚟嘅時候已經冇咗心跳。你哋發現佢嘅時候，佢講咗啲乜嘢？啲夥計發現佢嘅時候，佢已經不省人事。2歲，你點解會咁對我女？我要點算？佢贊成我去後生嘅。鑑證證實，殺馮偉滔嗰3粒子彈呢，都係嚟自佢自己支槍。現場係冇 CCTV 嘅，問過晒現場所有單位住客，冇人目擊到案發前發生過咩事，淨係好似有人話聽到喺槍響之前有打鬥聲。佢哋投訴嘅蔡咁嘅單位冇人，投訴人電話係太空卡，
冇人聽。張瑞蓮亦都詳細交代咗成單案嘅來龍去脈。根據佢嘅口供，喺唐樓被偽裝成自殺嘅受害者何永欣，經常帶曾嘉敏去 party room 開 party。咁張瑞蓮對佢起咗色心，所以就多次俾錢叫佢陪佢上床。咁離譜，溝女溝到殺人分屍都有嘅。張瑞蓮好驚俾周楚君鬧，所以佢講咗大話，話係曾嘉敏偷咗錢未還。於是乎，周楚君上去就揾曾嘉敏還錢。周楚君踩咗上去曾嘉敏嘅 office 好多次，逼佢還錢，搞到佢避無可避。我哋 check 過佢銀行流水，佢每個星期都過錢俾張瑞蓮，還翻錢俾佢，總共98000蚊，已經超過佢爭佢個數目㗎啦。但係周楚君佢係都唔放過曾嘉敏，不斷嚟答嚟。佢個男朋友何永欣又無業遊民，香港都幫唔到佢。曾嘉敏實在走投無路，就俾佢哋逼到出嚟企街賣身。兩個一齊上得唔得先？你黐線，俾幾多錢都唔做呢變態嘢啊！唔搞得就唔好害人出嚟做。我都知你唔想還錢㗎啦，我喺度及咗你半粒鐘，揾上門嘅客你都唔知，你望下人哋，一日接成10幾20個客，你咧得個3、4個，你爭我嘅錢，就算你報警都冇用，仲夠膽趕客？喂，算啦，大家大汗，陣夜買機出嚟仲麻煩啊！你咁錫住佢，你好心痛咩？梗唔係啦，邊係啫？人多望住唔好啊嘛，同埋啊，為咗佢發咁大脾氣，有乜謂啫？交俾我，等我搞好冇？嗱，我話你聽啊，做呢條數少個崩都唔得，知唔知道？快啲揾下。曾嘉敏同何永欣本身有毒癮，而周楚君細佬吸毒過量而死，間接同曾嘉敏有關，所以周楚君夾硬綁走佢，話要同佢細佬報仇。而呢一個只係佢埋場惡夢嘅開始。靚女，你以為累死我細佬就冇事？楚姐，我冇心㗎，你細佬要死係意外，唔關我事啊！你放過我啊！條數我一定會還㗎。靚女，你想我點教訓你啊？喂，流晒血啦！做咩啊？心痛啊？我都話同你冇嘢噶咯。還錢？喂，好啦，我同佢講多次，佢真係唔係我條女啊 ，OK？唔係你條女嘅話，就更加要打啦。OK。你唔信啊嘛？唔係我條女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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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信你啊！累死我細佬，仲溝我條仔，睇下我點炮製你啦！喂，玩咗2日，乜都夠啦係嘛？我未玩夠喎。喂，幾好玩啊呢個，你試下。嚟啊！黐線，肚餓。喂！你又話佢係你條仔，佢唔睇你啊！
生啊，唔使太擔心咯，可能鐘太都係想自己一個人靜下嘅啫。我係擔心我唔知點同我媽交代啫。唔好埋你啊！埋你我跳落去㗎啦！有事慢慢講，千祈唔好亂嚟。我唔會俾你哋搶走我次仔㗎。我哋唔會搶走你次仔，我搶走你次仔做咩嘢啊？不過見阿次仔有啲唔舒服，同佢做個身體檢查啊嘛。你睇下佢而家喊得幾犀利。走啊！你再咁樣嘅話，最多我攬住個仔一齊死嘅啫。喂喂喂！走啊！唔好刺激佢，多談啲算啦。Yes sir。揾到老公場。佢係咪肚餓啊？喊得咁犀利。先生，我哋揾到你太太，佢喺邊啊？佢而家喺天台上面企度跳樓，我哋想你上去勸下佢。阿嫂啊，你留喺度好啲。阿頭啊，同阿鐘生 beef 咗，佢知道發生咩事喎？你哋會唔會搞錯？我老婆點會拖人婆啊？鐘生，你幫你未出世嗰個仔改個名嚟先，叫咩名？鐘恩賜。你太太而家抱住人哋個 B 啊，猛咁叫佢做次仔啊！你出去幫我勸下佢，抱翻個 B 翻嚟。冷靜。我要。老公你嚟咗啊！我同你生咗個仔啊！快啲過嚟睇下啦！佢好得意，好似你㗎，過嚟睇下。你叫你老婆抱個 B 過嚟俾你抱下。老公你做乜嘢啊？阿耀啊，你抱個 B 過嚟俾我抱下。哦，我爭啲唔記得，我小產2次，奶奶話我冇用，佢嫌我陀唔實你哋中間嘅胎，你半句聲都冇幫我出過。咁你教我之前，你自己落個仔，你搞壞副計啊嘛！呢個係你問題啊！你男人根本就冇本心嘅，唔要嘅時候就去人哋落咗個仔，要嘅時候就嫌人哋落個仔。好啊，既然你哋對我咁樣，我而家攬住你個小弟一齊死！喂，等陣，你唔好嚇親阿 B 先得㗎。你啲男人冇計係好人啊！啱啊，衰男人，啲男人好衰㗎。阿媽係佢阿媽，老婆係佢老婆，仔女係佢仔女啊嘛，拱太俾啲女人㗎，不負責任。係啊，咩事？衰男人。鐘太啊，你已經做得好。你睇下呢個假 B 得唔得？好爭氣，而家仔都生埋啦。嗱，你抱呢個 B 出嚟，話俾佢聽，呢個先至係佢嘅 B，佢抱住嗰個咧係女 B。我係爭氣㗎。叫佢調翻轉，得唔得？得啊，絕對唔係啊嘛。喂，你上嚟做乜嘢啊？我一定要生。咁話晒我識得鐘太啊嘛，我又係大肚婆，佢點都信我多過信你哋啦。就係因為你大肚啊，你唔好搞呢啲嘢啦。好簡單啫嘛，咪去交換個 BB 啫嘛，我有信心可以救翻個 B，你俾我去啦，快啲啦！我哋一齊翻落去唞下先好冇？你叫佢過嚟好啦，你千祈唔好行埋去嗰度啊！好開心㗎，點解佢唔睇下我睇下次仔啊？佢嚟緊，喂，你睇住啊，唔好行咁埋啊！佢要睇次仔，叫佢上嚟見我先。鐘太，杜太啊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啊，杜太啊，你嚟咗啦，隨便坐啊。我唔坐啦，我仲要趕住去做產檢啊！我嚟俾翻阿次仔你，我就走啦。次仔咪喺我度咯，次仔喺我呢度喎，你睇清楚啲，你抱咗人哋個 BB 女啊，你嗰個 BB 女嚟㗎。哇，即係次女嚟㗎喎。誒，你過嚟啊，你過嚟睇下，我呢個先係次仔啊。次仔，你慢慢啊。次仔，次仔。記得千祈唔好話俾你奶奶同埋老公聽喎，知唔知？
杜生、杜太，唔知杜太決定好未？幾時做引產手術咧？醫生啊，我咧覺得佢頭先仲有喐㗎，個 BB 會唔會未死啊？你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多一次啊？唔該你啊！你幫我 check 多一次，我覺得佢未走㗎。冇咁。行為走者，跟住帶佢落樓就得啦。呢一度我對翻呢一啲 number。骷髏頭 Sir， 你打頭啦。未翻，打電話俾佢。唔敢啊！叫你打個電話，你都話唔敢。你打吓？喊㗎？啊！我同佢唔係好熟嘅啫。你同佢唔熟咪啱咯，你打啦。哦。揾我有事啊？入房傾兩句，冇咩緊要事嘅，等我 follow 埋單 case 再揾你。阿頭啊，其實程之耀單嘢佢都認晒啦，剩低手尾交俾我哋得㗎。係咯，其他 case 都係碎料嚟啫，我哋搞得掂喎。係咯，不如放下假唞下先啦。我冇事，你有心。咁阿嫂咧？佢都冇事。係啦，單嘢咩情況？啊，程子堯份口供喺呢度。喺尋日，其實根本就係你用條充電線係勒暈咗譚美珍，之後減手用把手術刀劏開佢嘅頭，想攞個 BB 出嚟。點知你老公提早咗喺東南亞翻嚟，你就扮暈，扮成另外一個受害者咁樣，我冇講錯。你知唔知女人嘅肚咧一定要爭氣，一定要有仔生先得㗎嚇！你唔好再有一裝傻扮懵啊！你而家殺咗人啊！你咪好嬲我啊！除咗我落咗個仔佢啦，我落咗佢，你唔好同我分手啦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可唔可以？啊！我哋唔好分手啦，可唔可以啊？啊！我覺得佢只係精神出現咗問題。我肯定佢係扮嘢嘅，啲戲屎都咁。係真癲定係假傻？呢啲等專家去睇啦。但係程子堯份口供語無倫次成咁，我覺得做唔到情況。我哋而家唯有嘗試綜合翻程子堯身邊啲人啲口供同埋環境證供，盡量砌翻件事出嚟。程子堯咧就試過2次有咗，但係2次都流產。程子堯個老公咧就係獨仔嚟嘅，咁佢個奶奶咧就好人抱孫。咁點知道啊程子堯咧第2次流產嘅時候咧，佢激動到咧暈咗喺當場添。奶奶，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啱，你原諒我啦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你唔好嬲啦，好唔好？阿媽，走啦。奶奶。但係同時佢冇放棄生 BB， 中西醫藥求神問卜，咩方法都去試下，終於又俾佢有咗喎。醫生啊，我 BB 個情況點啊？健唔健康啊？鐘太啊，你呢排有冇感覺到個 BB 喐啊？但係可惜今次又係唔夠4個月就流產。唔會嘅，肯定係你搞錯咗，我唔會流產嘅，唔會。不過過咗幾日，佢都接受咗現實，去咗做流產手術。但係佢仲冇同任何人講呢件事，甚至開始喺網上不斷買唔同 size 嘅假肚，繼續扮大肚。醫生話佢當年墮胎，身心受咗傷害，但係佢一直都冇好好處理，所以第2次流產就終於壓力爆煲啦。我哋仲喺程子堯嘅電腦入邊揾到咧，佢之後偷咗1名大肚同事嘅超聲波相，仲將同事個名咧改咗自己個名添。奶奶，你睇下。哎呀，你個 BB 啊！痴仔，阿媽，我得咗啦！同埋佢喺放產假之後喺電腦度都揾過失蹤人口、哥羅芳、昏迷、剖腹生產呢啲字眼嘅搜尋記錄。
佢都喺親子園地嗰度貼 post， 話識人搞啲 BB 用品生意，所以好多嗰啲貨板啊或者貨尾可以送出嚟。所以我哋相信當時佢已經諗住揾一個抬住男 B 同埋預產期同佢差唔多嘅媽咪，進行佢剖腹奪子嘅計劃。嗱，第一個受害人咧就係英陽街男嬰屍體嘅媽咪。其實程子堯俾嘅口供咧已經俾咗線索我哋㗎啦。終於喺北河街準備拆遷嘅一棟大廈天台發現咗佢嘅屍體。而第二個受害人就係施維先。我哋揾到 CCTV 證實程子堯曾經步喺婦產科診所出面，先後揾到2個目標人物，就跟住佢哋，了解佢哋嘅日常生活路線，先開始喐手。程子堯揀定咗施維先做嘅目標之後，佢就沿途一直跟蹤施維先，直到選擇咗個啱落手嘅地方。每次施維先去完產檢之後，坐邊班小巴行邊條路翻屋企，程子堯都好清楚。咁啱程子堯就係施維先住嗰頭嘅地產經紀，所以對個區好熟悉，知道施維先翻屋企一定會經過地柏廣場，而地柏廣場平時人流好少，所以程子堯就決定喺嗰度落手。咁案發當日佢係點樣引個施維先去個死場度咧？一個大肚婆如果要佢信任一個三寶人，咪就係另外一個大肚婆咯。如果我係程子堯嘅話，我會扮唔舒服，嚟引起施維先嘅同情。冇事啊！跟住再求佢幫忙，帶佢入去死場度揾佢老公。估計程子堯係先用哥羅芳迷暈施維先，然後拖入一個棄置單位，剖腹取子。程子堯承認喺死場向施維先剖腹奪子，目的就係要練習試刀。佢仲好開心咁話自己進步得好快。我哋再攞埋程子堯個背囊去進行化驗。亦已經驗到入邊有一個女嬰嘅 DNA。程子堯唔係想揾男 B 嘅咩？點解佢會睇中施維先個女 B 啊？係因為佢第一次手術唔好，累死咗個男 B， 佢唔想再失手，第二次咪用嚟做練習試刀咯。所以係男係女冇所謂。唉，即係嗰個女 B 開頭唔死，到最後佢掉咗落海整死佢，都係謀殺。程子堯話佢會將個女嬰送去醫院外面放低喎。有冇交代過第一個受害者嘅遇害過程？咁程子堯以前有做過地產，好熟過一頭，所以帶死者去咗一棟準備拆遷嘅大廈天台。鑑證喺天台揾到焗暈施維先一樣沾有哥羅芳嘅紗布。咁我哋懷疑程子堯係用焗暈施維先嘅同樣方法去犯案。唯一唔同嘅係佢第一次係用一把18cm 嘅生果刀。生果刀？程
程子瑤話第一次犯案嘅時候好緊張，攞咗個 B 出嚟之後咧，就即刻放落背囊帶翻屋企。點知翻到屋企個 B 已經死咗，但係佢又好唔捨得個 B， 於是咧就用保鮮紙包住個 B 放入雪櫃，然後就忙於揾第二個 target 啦。到後來佢驚俾奶奶打開個雪櫃發現個 B， 先決定去鷹揚街棄屍。咁奇怪，咁多個月，佢老公同佢奶奶都發現唔到佢個新抱係裝假狗嘅。佢奶奶唔係同佢一齊住㗎，老公做導遊，成日唔喺香港。咁都係啫，都唔係冇可能嘅。我聽過有啲 case 都會係咁。其實喺譚美珍之前呢，都有幾個大肚婆上過程子瑤屋企拎嘢，不過嗰啲大肚婆全部都有人陪，所以程子瑤落唔到手。到佢約到譚美珍之後，亦都知道譚美珍咧只會一個人上去，跟住佢就喺電腦上面喺度揾啦，如何從屍體內取嬰，如何令人昏迷，從哪裏可以買到哥羅芳，如何令 BB 得到出世紙。Well done！ 嗱，從來未試過有單 case 喺裏邊可以揾到咁多強而有力嘅證據，證實嗰個疑犯嘅犯案動機嘅。兩單誤殺，兩單謀殺，一單企圖謀殺，冇得走啊！其實程子瑤都幾慘㗎，如果唔係經歷咗咁多嘢，都唔會搞到精神失常啦。一個人能夠做啲咁兇殘嘅行為，無論佢背後原因幾值得同情，都唔可以原諒。咦，今日咁好，唔使等位啊？4位唔該。好嘅，請得等啊。好。咁大個 Hi Bella 怎擺喺度？哇！咁大個人，仲對呢啲有興趣啊？有位啦。好啊。啤佢先，有冇人要？唔該。渣仔，阿頭未翻㗎，你冧咗唔使知，我再抬你翻去。啤酒大杯嘅，呢個未成年，俾杯暖水佢。不過阿頭又係嘅，發生咁大件事，請一個禮拜假就會歸隊嘅。當日阿頭叫我上，我應該即刻上，唔應該有得阿嫂代替我。代咩替啫？阿嫂自動請纓㗎嘛，阿頭又應承佢。最衰就係嗰個程子瑤。又唔好咁，人哋好慘嘅。有咩咁慘啊？佢扮癲啫嘛！如果真係癲，我唔算識得 plan 咁多嘢。嗱，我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收到精神科嘅報告，又話有重度抑鬱同埋人格分裂嘅。嗰啲專家，佢逃唔過我雙法眼㗎。嗰個女人表面上係癲唔癲，係喪唔喪咁樣。次次我同阿 wing 啊問到啲關鍵位咧，佢係識得避重就輕，一賴東賴西。wing 點睇啊？啊，酒醉3分醒，我估癲都係啩。即係話佢咩都肯認，但係點解唔肯講佢點樣引嗰兩個大老婆回去案發現場？啊，呢一層我有問阿頭喎。咁得意？唔得意，唔知就要問㗎啦。最多俾佢鬧下幾句咯。我做埋少少嘢翻，有冇嘢要買 Ben Sir， 好，唔好諗咁多嘢啦，我就翻嚟。唔好意思講翻你頭先想講嘅嘢。 ，Ben Sir， 我想問咧嗱，程子瑤連剖腹取嬰都肯認肯講，但係佢硬係唔肯講，佢點樣引兩個大肚婆去案發現場？呢一點你點睇？我自己大緊肚，扶住一個唔舒服嘅大肚婆去揾佢老公。一路上，我一路鼓勵佢，叫佢振作，因為個 BB 只有你先至可以帶佢見到呢個世界。我會同佢講啲開心嘢，引開佢注意力。我將心比心，真係唔想佢兩母子有事。
或者佢過唔到自己，佢殺嘅其實係曾經最關心佢嘅人。係咯，阿頭同我英雄所見略同，呢個女人就係宋白。我轉場再飲過。你聽日唔好遲到啊！好，拜拜。係，拜拜，再見。喂，呢個公仔係限量版嚟嘅喎，出邊有錢都未必買到，小心人哋偷咗佢啊！哦，個公仔唔係我哋餐廳㗎，應該係尋晚啲客賴低咗啊。哦，咁你都幫佢哋收埋起佢啦。我哋諗住擺到今晚冇人攞咧，就抌㗎啦。其實而家都收鋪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不如你直接攞走啦。早晨。阿頭。接咗啲咩新料？陣間同我講下，我揾大 Sir 先。睇我度，大 Sir 翻過嚟㗎啦，佢話叫你晏啲先問佢。好啊，咁而家傾下手頭上 case 先。最近多咗好多老人家詐騙案咯，但係有2單我哋要拉咗人。哇！咩味嚟㗎？係我個公仔啊！證物嚟㗎？唔係。呢啲嘢都攞翻嚟差館？琴日我哋去食飯，個餐廳話有人。你係咪有問題啊？咁臭嘅公仔都攞翻嚟？阿頭啊，我哋都聞到啊，阿 wing 會洗㗎啦。佢會攞去洗嘅。佢而家攞去洗㗎啦，阿永，而家我即刻去抌。等陣，同我解開佢。都唔係第一次聞到呢種臭味。就係呢個男人啊，就係佢賴低隻公仔㗎。唔該晒。唔使唔使。唔該。有冇鏡？再睇多次。有 Sir。點解佢唔攞埋個公仔上的士？可能揩大咗，身有事，又或者趕時間唔記得咗咯。查下附近街同埋啲鋪頭嘅 CCTV， 我要知道呢個男人上咗咩車，去咗邊度。Yes sir。好彩你個人夠環保咋，如果唔係個受害人，而家仲喺堆填區，都唔知咩事。我覺得係個天想為死者洗雪沉冤。多選有冇料到啊？死者係一名年輕女性，頭骨有被超過65度嘅水溫處理過痕跡，所以到而家我哋都攞唔到 DNA sample。死者嘅頭部係受過重物嘅襲擊，另外仲有鼻骨爆裂。呢個位咧？呢個位我初步懷疑係煲窿過嘅痕跡。有冇死亡時間？確定唔到，遲啲我哋會 send 去齒科，希望多啲發現。阿頭，我哋嘅 CCTV 靠到個男人啊！阿 Pat 跟住個車牌，我同豬仔睇緊片，跟住個男人之前同之後嘅行蹤。
阿頭，揾到個的士司機啦。佢話嗰一晚車咗個男人去稔灣路。嗰晚個男人就喺度落車咯。你見唔見到佢行去邊啊？冇啊，佢俾條錢我，跟手喺車尾攞翻啲嘢出嚟，我就開車走啦。你有冇幫佢收過嘢？佢冇叫，我梗係唔喐手啦。好，麻煩你啊，師傅。守正啊，幫我請師傅走。我哋入去行下單啊！阿頭啊，個山頭咁大，使唔使揾人幫手啊？後生仔唔係咁都行唔到啊嘛！頭，我哋會唔會蕩失路行唔翻出去㗎？咁就啱啦。吓？好似有啲異味喎。去嗰度睇下。哦。哇！喂，有嘢啊！有。哦。啊！仲唔過癮？法醫證實，殘肢同埋頭骨都係屬於同一個女死者。我哋跟 CCTV 跟到棄屍嗰條友仔喺美善同道135號嗰棟唐樓度攞咗幾個膠袋出嚟。而家問緊附近嘅地產，睇下佢會唔會係嗰棟樓嘅租客。咁你，大 Sir， 阿頭問到我地產經紀啦，佢認得出個男人，話見過佢之前陪個租客上去睇樓，後尾個租客就租咗135號3樓嘅單位。出得手令啦 ！Go go go！開門！警察！開門！死者何永欣30歲，身上除咗證件之外，仲有300幾蚊現金，冇可疑。阿頭，志遺書啊！佢對我唔住，恩斷義絕，係我殺佢，唔想再發惡夢。佢要攞我條命，生不如死，我要解決。何永欣字，叫鑑證幫手睇下。係咪死者嘅筆跡？阿頭啊，揾唔到手機。William， 救落嚟嗰時已經冇生命跡象，想知道死亡時間。等我同佢溝通下先。阿頭，你過嚟睇下。周圍都係血啊！
要做啲咩先會搞成咁啊？有理由懷疑有人喺度先放血再分屍，應該可以提取到 DNA。Sir， 初步判斷咧，死者死超過24小時，佢頸部嘅勒痕咧就傾斜向上，伸延到去耳嘅後邊。咁啊，雙眼嘅顏色咧就係由深到淺。死者嘅面部咧並無充血，眼白同埋角膜咧都係冇出血，衣物就完整，亦都冇任何顯著嘅傷口。死因係吊頸。暫時睇到嘅係好多時候呢啲自殺 case 咧，死者都要連同藥物同埋連同酒精一齊飲用。但係暫時揾唔到酒精同埋藥物。雖然係咁講啫，我哋都要做翻一個毒理測驗先知。辛苦晒 ，thank you。死者殺人之後分屍，之後棄屍，然後再畏罪自殺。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